啱啱琴日 band rehearsal 咯，開始，咁就下個禮拜開始要排舞咯。嗯，緊唔緊張啊？彩排嗰陣時。都唔會太緊張，係啊，我都幾享受依個過程咯，係啦，同埋係練歌方面係要花多啲時間咯，即係諗唔到原來搞個演唱會真係都唔容易嘅，即係要擺好多時間同埋 effort 落去咯。跳舞方面都多啊。跳舞其實慢歌為主，但係跳舞都會有幾隻唱跳嘅，咁唔會太多隻要跳咯，所以都應該 handle 到嘅。係咪話翻嚟商台即係做訪問咧？諗翻以前啱啱出碟嗰陣時嗰啲情況。係啊係啊，因為記得以前出唱片嘅時候嚟到電台係好熱鬧嘅，因為嗰陣時好多啲 OB show 啊，同埋好多 artist 訪問啊咁。因為見到今次再翻嚟嗰種感覺係好似即係啲 memories 翻曬嚟咯，係啊，好懷念嗰陣時。就我記得有一次係其中 Beyond 逼爆玻璃嘅，我記得有一次係啊，即刻啲 memories 翻曬嚟咯，係啊，啲 fans。